大家好啊！呢度係香港，喺山村裏邊就養咗啲小貓，呢啲係拿破崙貓，加一隻美短，美短呢個媽咪，呢個都係媽咪。而家呢啲拿破崙貓仔咧就係呢個美短，拿破崙一手保育嘅。咁啊，呢隻係拿破崙啦，係貓媽咪。咁佢而家餵緊奶。好啦，美短都係媽咪嚟嘅。咁樣佢又幫手餵奶。咁啊，有一隻、兩隻、三隻貓啊，而家1個月噶啦。咁佢哋健唔健康啊？咁樣都應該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而家係餵緊奶噃。美短咧係任性啲嘅，不過咧作為前度母親啊，都係好幫手。咁啊，好啦，呢啲拿破崙咧又係好好相處嘅。咁佢經常咧都係喺屋企咧匿埋躲藏咁樣。咁啊可以話係宅媽，宅媽。咁啊，佢媽咪咧係金漸層。好啦，金漸層就係呢隻爸爸。金漸層，呢隻金漸層咧就係歲半啦，歲半。你餵完奶啦？出嚟啦，好啦，咁我要睇下啲 B B 噶啦噃。唔係話睇下呢隻拿破崙嘅 B B， 1個月大啊，好唔好啊？幾健康啊？係啊，咁啊呢隻餵緊奶，唔好搞佢啦。呢個大眼妹啊，唔知大眼仔定大眼妹咧，隻眼好大隻。咁佢哋咧隻眼咧仲可以再變一變嘅，因為佢退咗個深色膜之後咧，就再顯翻佢真正嘅色澤嘅。顏色綠色、藍色唔知咧。佢媽咪咧就係金色嘅。好啦，影到又多謝晒收看，拜拜，下次見咯。